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之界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事事及時總靠機警，未尋事實未定，顛覆處境。是與非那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他跟我多做戲，落雨起，太避忌，花樣太多，偏歪曲結果，有一些感應出錯，求誰聽清楚，查探內幕，花樣太多，偵測花樣更多，條理分析一切識破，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大家聽住，我有件重要嘅事宣佈，一直纏繞咗我哋咁耐關德文流血不死之謎，終於俾我解開啦！于 Sir， 你由佢講啦，佢唔講唔心息㗎。總算你識貨。話說喺3年前，關德文創辦咗一間公司叫做 M&E， 不過可惜，佢哋終於面臨破產。有一日，佢老婆就話啦：老公，我哋公司要破產啊，點算呢？唔使驚，老婆，我諗到一條絕世好橋，就係詐死保險。老公，點樣詐死保險啫？呢一條橋精妙之處就係，只要每日抽少少血，唔使1個月就抽到2至3千毫升嘅血。到時候我就詐帝俾人綁架，然後喺藏身嘅地點倒晒啲血出嚟，啲人就會以為我死咗，保險公司啦喂，自然就會賠錢俾我啦。點咧？係咪聽唔明咧？嚇，明都俾啲反應嘅。阿于 Sir 啊，我勁明白啊，不過而家明都冇用啦。點會冇用咧？我哋只要有權相信關德文係仲未死嘅，憑住我哋 DIE 打不死嘅精神，一定可以將佢抄出嚟。到時候啦喂，就可以偵破咗呢一單流血不死、離奇失蹤嘅事件啦。算吧啦，于 Sir， 關德文已經死咗啦。我都話關德文未死咯，點解你唔信我咧？于 Sir， 你聽我講啦，我啱啱收到 Hugo call， 佢話有一班童子軍剛剛喺一個郊野公園嗰度發現一具屍體，經過初步證實，死者正正就係關德文啊！喂，等陣，睇一睇死者唔該。真係關德文啊！冇錯，于 Sir， Madam 英。喂 Pierre 啊，死咗幾耐啊？點死法啊？根據初步驗屍結果，死者大約死咗36個鐘頭左右。佢雙手同面部都有好多瘀痕，睇嚟佢生前曾經同人打鬥過。而佢後腦有被硬物重擊嘅傷口，呢個好有可能係致死嘅原因。不過真正嘅死因仲要翻去做進一步嘅檢驗，先至可以確定。唔該。嚟咗啊！喂 ，Hugo， 條屍喺邊度發現㗎？喺嗰邊。關德文嘅屍體本來埋喺泥地下邊，附近嘅流浪狗可能聞到陣氣味，將部分嘅屍身拔咗出嚟。咁啱有班童軍露營經過見到，跟住報警。喂，你喺度搞咩啫？喂，你睇下啲叉同炭都好新淨，我睇平時好多人嚟呢度 BBQ 嘅喎。咁又點啫？你好想嚟呢度 BBQ 咩？你唔覺得好奇怪咩？你嘢奇怪啊！人人喺度做嘢，你喺篤下篤下喺度玩。我諗我明阿于 Sir 意思嘅，兇手埋屍都係唔想屍體俾人發現，照道理應該越偏僻越好嘅。但係今次兇手居然揀啲咁受歡迎嘅燒烤場地嚟埋屍，的確有啲古怪。啊，叫得醒 Sir 真係醒啲嘅。唔好話條屍體發出嚟嘅氣味，淨係啲人留低隻燒雞翼、燒豬扒咁發出嚟嘅氣味，都會吸引到啲野狗嚟呢個山頭。個兇手冇理由留意唔到啫。醒 Sir， 你發現屍體嘅地方附近發現咗呢樣嘢。
名牌打火機喎，呢一類打火機通常都係限量發行，應該有記錄嘅。兵快去 check 下，睇下查唔查到啲咩人買過呢類打火機。Yes sir。點解我用咗3年時間忘記德文死嘅事實？而家竟然咁狠心死多一次？如果你未死嘅話，呢3年嚟佢點解唔同我聯絡嘅？點解？算啦，既然人都已經死咗，無謂咁傷心啦，不如翻去打點下關生身後事吧啦。正因貓哭老鼠，因為我大哥死咗啦，你兩個開心先係啊！你咁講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心知肚明，冇話我唔通知你一聲啊！因為我大哥死咗啦，我絕對有權要求盡快執行我大哥遺囑嘅內容。好自為之啊！關生、關太、李律師，我哋又見面啦。成督察啊，唔知關生今次嘅死，你哋警方有啲咩發現咁？唔可以話有啲咩發現嘅，不過就關德文先生嘅事，我哋想請關太同埋關德武先生翻去協助調查。明珠寶商關德文失蹤3年之後，繼日前有靈媒愛斯梅達發現佢一張遺囑之後，今日竟然被人發現佢被埋屍喺郊野公園之內，而且仲係死咗冇耐。咁究竟喺過去3年入面，關德文去咗邊度呢？而佢又點會喺3年之後被人離奇殺害，而且仲埋屍荒野呢？我出嚟啦，出嚟啦！會師讓開少少，小心，多謝姐啊，唔該啊，小心做嘢啊，小心啲啊，警察做嘢啊，唔該。關太裏面嗰個係咪真係失蹤咗3年嘅關德文先生嚟㗎？唔好意思，關太嘅心情好差，暫時唔想發表任何意見。關生，你發表一兩句啊 Sorry， 冇得奉告。關生發表下，關生。你冇事啊嘛？我冇事啊，唔該。追訪還追訪，注意安全。關太，據我哋了解，當日係你主動入稟法院申請宣判你丈夫關德文先生死亡，但係而家證實咗當時你丈夫仍然在生，你有咩解釋？有咩解釋啊？當年嘅決定完全係基於法醫專業嘅意見，而德文點解當年死唔去，而家突然間被人殺死，我都好想知道究竟點解啊！成督察，呢個問題唔係應該問你哋警方嘅咩？你放心，呢單 case 我哋會查清楚嘅。我想知道關太喺前晚10點到尋日凌晨1點呢段時間，你喺邊度做緊啲乜嘢？成督察，你咁係咩意思？你懷疑我當事人同關生嘅死有關咁啊，老婆？當然唔係，不過所有同死者有關嘅人，我哋循例都要問一問，包括李律師你。係咁嘅。前晚因為我哋公司臨時出現咗一啲法律嘅問題，所以我同 Edmond 返咗公司開會，由夜晚9點鐘，我哋一路開會開到凌晨3點鐘。你會咁啱嘅？咁有冇人可以證明你當時喺公司開緊會？應該冇。當時公司所有人都收晒工，淨係我同 Edmond 喺公司開會嘅啫。成督察，你想要證人嘅話，呢點可以證明？喺嗰個時間，我的確係同我當事人喺埋一齊。咁即係話李律師，你嘅不在場證人亦都係得關太一個。咁萬一將來有人為你兩個合謀殺人，你哋都冇不在場證據。多謝成督察你嘅提醒。呢個打火機係我哋喺關德文埋屍嘅現場執到嘅，經鑑證化驗之後，有你關德武先生嘅指紋。我哋曾經去過獨家進口呢一款打火機嘅精品店度查過，根據售賣記錄，證實呢個打火機係關生你喺幾個月之前買嘅。唔知關生你對於你呢個打火機喺埋屍現場出現有啲咩解釋？醒 Sir， 我真係乜都唔知㗎，我冇去過現場，我亦都唔知呢個打火機點解會喺嗰度出現㗎。係咩？咁唔通個打火機有腳，識得自己行去現場喎？係，我平時係中意收藏啲名牌打火機，我屋企同埋公司咧都好多喺度㗎，唔信你哋可以去睇下㗎。我淨係想知道喺關德文被殺嗰晚，你喺邊度做緊啲乜嘢？嗰晚咧，我去咗一間相熟嘅酒吧度飲酒，喺嗰度我識咗一個叫 Kiki 嘅女仔，咁我見同佢傾得幾啱 key，咁咪跟住我翻屋企過夜咯，咁一直瞓到第二朝10點幾先走嘅。
如果你唔信嘅，可以用問佢㗎，我有佢電話同埋地址㗎。係啊，萬華姐啊，上次咪喺你們屋企嗰度掃咗一紮金魚缸玻璃碎翻去化驗嘅，驗到啲咩啊？講開真係多得你唔少啊！我捱咗幾晚通宵啊，黑眼圈都出埋啦陰公。不過我淨係喺啲玻璃碎嗰度揾到啲碎沙啊、化學鹽啊、餘糧呢啲，其他咩都揾唔到。係啊。阿文華姐啊，咁關德文嗰單 case 咧，你哋鑑證科有啲咩新發現啊？呢個有新發現啊！嗱，你記唔記得我哋咪喺現場嗰度揾到個打火機嘅？喺打火機上面咧有關德武嘅指紋啊！關德武嘅指紋？咦？照咁講，關德武咪即係去過發現屍體現場？嚇！唔使審啦，9成9關德武就係兇手。如果你真係兇手啊，真係蠢啊！邊度有人帶個冇氣嘅打火機去現場㗎？仲要留低啊，俾我哋發現得到喎！你話呢啲係咪天網恢恢啊？咩話？根本冇 Kiki 呢個人？冇錯，我哋跟住關德武俾我哋嗰個地址，去到佢所講嗰間村屋度查過，發現嗰度根本冇人住。據啲隔離鄰舍講，間村屋自從大半年前變咗做銀主盤，俾銀行收翻之後，就一直空置到而家。咁都不特止啊！關德武口中所講嘅 Kiki，由頭到尾冇出現過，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關德武一路喺度講大話。Hugo， 我哋去過關德武口中所講嘅嗰間酒吧，亦都證實咗喺關德文被殺當晚，佢真係落過去，不過好快走咗。而佢喺酒吧期間，亦都真係同幾個女人兜搭過，飲過酒。但係嗰班女人之中有冇一個係佢口中所講嘅 Kiki， 就唔能夠證實。咁呢單嘢好簡單啫，事實擺在眼前，關德武根本就冇足夠嘅不在場證據，係咪 ？Hugo，咁你仲唔拉人？黃 Sir， 由始至終我哋都只係掌握到一啲比較初步嘅環境證據，一啲實質啲嘅證據，好似話人證啊咁，都仲未揾到。我希望有足夠嘅證據先正式拉人。Hugo， 你知㗎啦，呢單 case 出面啲傳媒及到實一實㗎。黃 Sir， 你放心啦，關德武嘅行蹤24小時有專人睇住，佢走唔甩嘅。Sorry Sir。喂，我係。雞哥，你意思係喺警方發現關德文屍體嘅前一晚，你曾經喺現場附近接載嗰個神秘男人出市區？係啊，嗰晚大約12.34個字左右啦。我啱啱車完個客入新界啫，仲諗住要吉車掟翻出市區嘅。點知俾我經過郊野公園附近嘅時候咧，嗰個位除咗星期六日同埋公眾假期之外咧，好少人話咁夜同埋喺嗰個位截的士嘅，所以我對呢個男人咧印象特別深刻嘅。咁如果俾你再見翻嗰個男人，你仲認唔認得佢啊？啊，唔係啊嘛？嗰晚嗰條路咁黑，嗰條友仔又包到自己洗一實，仲話認佢個樣喎。雞哥，你再諗真啲，你對嗰個神秘男人即係啲特別印象都冇？特別印象啊？啊，有啊！我見嗰個人落車之後咧，咪諗住收工咯。點知俾我喺後排座位嗰度發現佢漏低樣嘢，就係呢張啊！我諗住佢翻轉頭攞，所以冇抌到。關德武？呢班咁嘅記者噏得就噏，好，第日等我攞到筆遺產之後啦，實告到你班有甩符。關生，我講過幾多次啊？入嚟敲門啊！敲門啊 ！Sorry 啊，關生，不過外邊有好多警察話要揾關生嚟嘅。關德武先生，我哋懷疑你同關德文被殺咗案有關，而家正式拘捕你。你有權保持緘默，不過由呢1分鐘開始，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將會成為呈堂證供。馬 Sir， 有冇搞錯啊？我有咩可能殺死個大哥啊？我咪已經同你哋講咗咯，嗰晚我成晚同嗰個 Kiki 喺埋一齊啊！你唔使再狡辯啦，我哋已經查過，你嗰間村屋根本上就冇人住，亦都冇 Kiki 呢個人。我哋仲揾到個目擊證人，可以證明你喺關德文被殺當晚，曾經喺發現屍體現場搭過的士出市區，仲好唔小心咁留低咗一張信用卡單據。點解會咁㗎？冇可能㗎！哇，阿 Sir， 我每個罪犯喺俾人揭發之前，都認為自己冇可能俾人捉到嘅。大家快 ，Yes Sir。阿生，阿 Sir， 關生，我哋已經掌握咗好多有力嘅證據，可以證明你喺關德文被殺同埋被埋屍當晚，曾經到過埋屍現場。我諗你都係坦白啲，將所有真相講出嚟。醒 Sir， 真係唔關我事㗎，我根本就冇殺到我大哥。我大哥應承分一半身家俾我，點會殺佢啫？
你話關德文應承分一半身家俾你？關生，講説話小心啲。呢個時候唔講唔得㗎啦。呢件事係咁嘅，喺3年前，當我大哥失蹤之後，我一直以為我大哥俾人綁架撕票，直到喺3個月之前，有一晚，我同啲朋友飲完酒，我自己一個人走去停車場嗰度攞車，我大哥就喺我面前出現。當時我見到我大哥，我以為我自己撞鬼，我俾佢嚇到半死啊！後來我大哥同我講，由於3年前 M&E 嘅財政出現咗問題，於是佢就同大嫂度咗條橋，假扮俾人綁架撕票，呃保險公司嘅保險金嚟救急。點知我嗰個大嫂乘住我大哥唔記得嗰個關係，就勾搭嗰個打歪律師。我大哥條氣梗唔順啦，但係弊在唔可以現身，於是就揾我幫手。我哋買通咗個靈媒愛斯梅達，做咗一場戲，揾咗我大哥親筆所寫遺囑出嚟。等嗰對奸夫淫婦一個仙都分唔到，我大哥仲應承過我，事成之後分一半身家俾我添。正所謂打死不離親兄弟，我同我大哥再合作嘅關係，我做咩仲要殺佢啊？醒 Sir， 我而家咩都講晒出嚟㗎啦，我冇殺我大哥啊，我根本冇動機殺佢。我就當你所講嘅嘢全部都係真話。不過你唔好忘記，關德文喺遺囑度寫明，只要佢死咗，你就係唯一嘅受益人。唔通咁都唔係我哋嘅殺人動機？冇啊，我冇殺佢啊！你要我點講先信啊？我冇殺佢啊，我冤枉㗎！成督察，你唔係連呢啲大話都信啊嘛？呢啲一聽就知道阿母為咗擺脫罪名，佢自己亂咁作㗎咋。關太，你係話所有關於你同李先生合謀、假扮綁票、假扮撕票同呃保險金嘅事，全部都係關德武先生作出嚟嘅？當然啦，我只係個小女人嚟㗎咋。呢啲咁嘅不法行為，我邊有夠膽做啫？咁至於關太你同李律師之間嘅關係，你又點解釋？冇錯，我承認我同 Edmond 係真心相愛嘅，但係呢啲嘢全部都係德文過咗身之後先發生嘅。如果你真係唔信嘅話，你可以周圍問下人。一個女人死咗老公之後，再愛上第二個男人，唔通都係有罪嘅咩？我發誓，我從來都冇做過對唔住德文嘅事。關太，你有冇對唔住李先生唔係我調查範圍之內？我淨係想查出究竟係邊個殺死李先生。成督察，我諗你忽略咗一個最重要嘅事實。呢一個事實就係喺關德武嘅手上邊有一份證實係由關德明親手所寫嘅遺囑。只要關德文一死，關氏所有嘅財產，包括呢一間大屋，都會全數落入關德武嘅手上邊。咁試問喺呢個時候殺死關德文，對我哋有咩好處？咪係咯，成督察，我咪講過嘅。當晚我同 Edmond 一路喺 office 做緊嘢，我哋有不在場嘅證據。如果你真係唔信嘅，你可以 check 我哋公司保安系統嘅閉路電視嘅。照呢啲閉路電視片段嚟睇，何永森同李德港喺案發當晚真係有晒不在場證據喎。咁即係話關德明嘅死同佢兩個冇關？你哋都唔知有冇搞錯㗎？一啲都唔依程序咁樣攞餅錄影帶翻嚟睇，有冇過分咗啲㗎？咩東英，你放心啦，呢一餅錄影帶啊，係我喺精密房揾朋友食飯嗰陣時，無意中喺地下執到喎。而家唔睇過啊，又點知道還翻俾邊個啊？咁阿美人就講得不無道理喎。咩東英，餅帶唔會睇蝕嘅。嗱，最好睇完之後還翻俾呢個醒 Sir 啦，唔會阻阿醒 Sir 查案嘅。你講咩都得㗎啦，而家。輝 Sir， 關德文條屍都揾翻啦，咁樣關德文失蹤單 case 應該可以 close 㗎咯喎。咁阿于 Sir 你又點睇啊？輝 Sir， 我問緊你啊，你問佢。關德文呢單案啊，全靠我哋阿朗哥鍥而不捨咁破到案喎，唔問朗哥唔通問你咩？不過話時話，如果我哋唔係決定啊，要翻查關德文呢一件案，關德文咧都未必俾人殺死啊。照咁講咧，我哋間接啊變成殺人兇手啊！咩話？我哋變咗殺人兇手，咁點算？點算喎？你咁驚，即刻走去重案組，嗱，唔好阿醒 Sir 自首咯！你咁講咩意思咧？你話唔係咩？根據鑑證科萬華姐所講，佢檢查過關德文屍體旁邊呢個打火機係冇晒氣，但係關德武點解偏偏要帶住一個冇晒氣嘅打火機？好似係特登留低喺呢一個埋屍現場咁。咁你唔俾佢個打火機真係咁啱得咁巧冇晒氣嘅咩？就當你搏得通。
但係根據的士司機所講，關德武上車嗰陣，佢係戴晒口罩同埋 cap 帽，佢係唔想俾人認到佢嘅。但係點解喺個的士上面會發現咗一張關德武親筆簽名嘅 credit 卡收據？你唔覺得咁樣好難令人相信嘅咩？好多罪犯都係臨時起殺機先走去殺人㗎啦，咁自然就會錯漏百出啦。咁如果唔係咩叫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啫？咩德英啊？我哋查案唔係不嬲都要科學同埋證據嘅咩？你幾時咁相信天意㗎？其實成單 case 最大嘅疑點咧，就係關德武埋咗佢嘅嗰條屍之後，點解要搭的士離開現場？山長水遠，唔搭的士唔通行路啊？山長水遠，唔搭的士唔通行路，但係佢又點樣將條屍運去現場埋屍嘅咧？係喎，佢點去㗎？唔通佢識飛嘅？關德武明明自己有車㗎，點解偏偏唔揸車，走去坐的士咁樣？唉，咁佢驚人哋認得佢嘅車，咪搭的士咯。仲有喎，邊個話一定要運關德文條屍去現場埋屍嘅咧？咁佢可能用計阿關德文去現場，然之後殺咗佢，就地埋屍咯。就地埋屍？我真係同你講啊，食晏時間你喺度咬三文治，會流失骨膠原，唔靚仔嘅。寫呢啲嘢有乜咁好啊？過嚟探我啊！揾親你，梗係問你關於死人嘅嘢啦。你係想問關於關德文嗰單 case 嘅嘢嘛？跟得我多，果然話頭醒尾啊！我想問你，關德文埋屍嘅地方係咪第一兇案現場？依照死者身上面嘅屍斑，佢屍身嘅僵硬程度同埋佢屍體嘅捲曲情況睇嚟，佢應該喺其他地方被殺害之後，俾人塞咗一啲比較細小嘅空間，譬如話車尾箱之類，再移屍去埋屍現場嘅。照你咁講，嗰度絕對唔係第一兇案現場啦。Bien sûr，仲有啊，經過詳細檢驗，證實死者係俾人用硬物重擊後腦，引致頭骨破裂，腦出血致死啊！估唔到關德文當年設下騙局，等大家以為佢流血過多死咗，點知去到最後竟然真係失血過多致死。唔通冥冥中真係有主宰？做咩啊？想做咪做咯，即管試下妹通靈感應都好啊。反正呢度係殮房，多一個人瞓低喺度都冇人注意嘅。我同你講啊，我通靈感應嗰陣，你唔好輕薄我啊。咁你諗你啦。喂，咁啊，Pierre，喂，你點解喺度㗎？你屋企死人啊？我再溫過你啊！我屋企全家上下都健健康康啊，人哋特登嚟等你㗎。點解特登嚟等我咧？又人哋咁為你，幫你攞到餅閉路電視錄影帶喎，你點報答我先？聽日請你飲茶咯。我唔去嗰啲飲茶又成班人嗰啲啊！我要二人世界。你想點二人世界法啊？又嗱，我個人咧好簡單嘅，只要你單獨同我行街睇戲就得㗎啦。行街冇問題啦，我都想去行街啊，不過我驚我行嗰條街唔啱你行喎。放心啦，香港所有嘅街我都中意行嘅。做乜帶人哋行呢條街㗎？你話要我陪你行街啊嘛，依家咪行緊啦。佢成日嚟呢度嘅咩？係㗎。嚇！我以前掃黃嗰陣，間唔中都嚟呢條街行下㗎啦。乜你好似喺度揾緊啲嘢咁嘅？我揾緊個電波美少女，幫手揾下。乜個電波美少女好靚嘅咩？你咁遠都嚟呢度揾佢嘅？你唔明㗎啦，我懷疑呢個電波美少女同關德文單 case 有關，幫手揾下招牌啦。哦。眼金金咁望住我哋不如走啊！有搞錯啊！朗哥啊，成身濕晒啊！乜冇嘢啊嘛？
點解你濕都唔濕下㗎？係喎，哼，泊車好彩啩？死啦，濕到落底啊！係喎，呢啲咁嘅地方啊，淋落嚟嗰水都唔方乾淨，都喺邊啦？萬一染埋啲傳染病啊，死啦！你都好似聞到有啲怪味咁嘅。唔係啦，你都係快啲翻屋企用1:99沖乾淨佢，再唔係揾個醫生 check 佢啦。哦，咁我走先啦，你自己慢慢揾嗰個電波美少女啦吓，拜拜。佢又會咁黑仔。誒朋友，你係咪好中意食雞？我哋啲咖喱雞多多好食啊！仲有我唔識咖喱雞啊！你有冇見過呢度附近有冇一個電波美少女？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呢幾排啲差人嚟將啲黃色嘅招牌拆鬼晒啊！朋友，搞錯啊！偏偏喺呢個時間洗提領你。誒朋友，食我哋嘅咖喱啦，好好食㗎！我唔識咖喱，我怕油抽唔會有抽啊！朋友，食我哋咖喱啦！行開啦你！朋友，先生，唔好意思啊，有冇撞親你啊？冇事冇事，係我唔啱就真。阿姐啊，你呢個葫蘆喺邊度得翻嚟㗎？就喺呢度。你就係電波美少女啊？有咩問題啫？咁人哋20幾年前啊出道嗰陣時係用呢個名㗎嘛。咁加上用開有感情咯，啲客又易揾啲，咪用翻呢個名咯。點知阿 Sir 有啲咩問啊？人哋要做生意嘅。你識唔識得呢個人？哦，早幾年前失蹤咗，跟住前幾日揾到佢條屍，嗰個珠寶商人關德文啊嘛。咁你真係識得佢噶咯梗係識佢啦！呢排啲新聞啊、雜誌啊，全部咧都係講佢嘅，有乜辦法唔識啫？咁你冇見過佢嘅咩？阿 Sir 唔好玩啦，人哋大有錢佬嚟㗎，要幾多女埋身都有啦，點會淪落到啊要揾我哋呢啲啊20幾年前嘅電波美少女啊？淪落。咁你認唔認到呢個人啊？孤寒佬啊！喂，佢係關德文？哎呀，真係死蠢啊！我同自己收佢7折添啊！今次真係蝕晒啊！咁你真係有見過佢啦？1個月都嚟1、2次咁嘅，不過咧次次我唔問佢叫咩名㗎，見佢咁鬼死孤寒咯，咪叫做孤寒佬咯。知唔知佢住喺邊？唔知喎。不過有個人咧可能幫到你㗎。邊個喺晒上邊？班梅男仔冇有識事啊！夠諗住我帶佢啲女過場，聽住啊！上嚟幫我見一個打一個嚇。咦，又似你啊！呢個死人大口鷹，連黃色甲帽都撈埋。得，我親手彈俾佢。Madam啊，你唔記得咗啦？網上攞禁制令，唔准去掂大口鷹啲嘢㗎啦。不如咁啦，我哋嗰上總台，叫啲兄弟嚟拉佢算啦。等總台啲人啊，走晒人哋。Madam。呢班衰仔一啲用都冇嘅，幾少都搞錯嘅，搞我騰訊騰浪，嘥晒啲時間。警察！又係你！咪動啊！幫我頂住啊！正義，交俾你。咪動！再就好出！你條盲毛啊！咩燈英？又係你個衰神！Madam，冇事啊嘛？冇事。阿
Sir，你咁易服侍，下次收你7折啊！唔係，你聽我解釋啦。你條死雞蟲，下流賤格！佢叫我講咩話？你條死雞蟲，下流賤格！費 Sir， 你點睇住你班下屬㗎？由得佢哋喺出邊自把自為都得嘅。你知唔知啊？呢兩個嘢啊，唔理我禁制令，擅自出去捉人，搞到一鑊泡。呢個仲離譜，身為差人，唔係差人，係警察。哦，警察召妓啊？唔係召妓，我只不過係問個妓女攞料啫。我理得你揾佢做咩啊？你咁樣做就係破壞警隊嘅紀律，亦都嚴重影響我哋警隊嘅形象。反翻好個正先啦，形象。黃 Sir， 我睇你係一場會嘅啫，你放心，我以後會好好地咁管教佢哋㗎啦。咪話我唔先至聲明，你哋一個二個 file 俾人畫到花晒，我保得你哋今次保唔到你下一次。咪以為破一兩單案就可以巴巴閉閉。如果再有下次，我唔會客氣㗎，好自為之啊！得，我保證絕唔會再有下次。黃 Sir， 呢個蛋糕翻去試下，我親手整㗎。費 Sir， 好心利用整蛋糕嘅時間睇緊呢班馬騮啦，不知所謂。正一 cheap 精嚟嘅，仲攞埋我哋嘅蛋糕添。我話佢啊，唔抵得我哋 DIE 婆重案組啲案，走嚟發爛渣真啦！真係豈有此理！當住我哋面都省個費事。算啦，鬧嗰幾句幾咁閒啦，我都慣㗎啦。總之以後啊，你哋做嘢啊醒目啲啊，唔好再俾人揸住嗰啲咩把柄啊！我啲蛋糕啊，保唔到你哋幾多次㗎咋。咁我見到大口英個衰人連色情事業都做埋喎，我冇理由唔理啊嘛！如果唔係啲衰人無啦啦走去叫雞，會搞一鑊泡。邊個話朗哥去叫雞啊？朗哥去查案咋？余 Sir， 你去查大口英咩？唔係啊，朗哥係去查關德文被殺嗰單案啊！嗰日我都有去㗎，不過無啦啦俾人淋到濕晒，我走咗先啫嘛。唔知頭唔知路喺度亂講，咁都唔啱啊！關德文單 case 俾咗重案組查㗎嘛，你哋根本就唔應該去查。你夠嚟咗 DIE 咁耐啦，你夠咬住大口英單我唔放落。咁大口英單 case 我跟開㗎嘛，關德文單案就係朗哥跟開㗎咯。余 Sir， 點解你會查案查到去嗰啲咁嘅地方㗎？我收到風，關德文生前咧有可能成日去揾呢一個電波美少女1樓1，咁我上去查下咯。余 Sir， 咁你查到啲乜嘢啊？我查到咧呢一個關德文咧喺呢大半年啊，成日去揾呢一個電波美少女啦。咁啊，由於佢住喺郊區，咁呢個電波美少女就介紹咗一個7折的士司機俾佢添。咦？如果照咁樣講，只要揾到個的士司機，咪知道關德文生前住喺邊度咯？可惜啊，呢個的士司機翻咗鄉下，過幾日先翻。咁咪又得個講字。喂，做咩你成日都窒住我朗哥啫嚇？大家薛浪溫煲，坐埋同一隻船，唔好再拗啦，好冇？我唔係想拗啊，我就係想費 Sir 你講句公道説話。究竟我同于 Sir 邊個啱邊個錯？其實你兩個咧都係好有責任心嘅人。其實咧有時有啲嘢咧冇話啱定錯，最緊要咧係做自己應該要做嘅嘢。不過咯喎，晶晶，你以後咧要醒目啲，唔好再俾人捉住嗰啲咩話柄。至於于 Sir 你咧，最緊要做好安全措施，一次意外啊足以致命㗎。總之大家咧以後繼續好好啲合作。我仲有個蛋糕喺入邊啊，我拎出嚟大家食。美人啊，你明唔明費 Sir 講咩？費 Sir 講嘅説話，成日都係話頭醒尾㗎啦。等食蛋糕啦你。我唔知咩啊？你咁都唔明啊？費 Sir 講嘅説話咧，就要頭嗰個字同尾嗰個字得㗎啦，即係廢話。Sorry 啊，正義，一日都係我唔好啦，連累你俾黃 Sir 鬧。咩但唔好咁講啦，都唔關你事㗎。喂，不如咁啊，我請你食飯當補數啊，食日本嘢定西餐先？今晚食飯我唔得啊，約咗人啊。約咗人？約咗女朋友啊？我邊有女朋友啫？你都知㗎啦。我應承咗我姑媽今晚要同佢食飯啊。唉，我唔同你講啦，遲咗啊，又俾佢鬧啊。我走先啦，拜拜。拜拜拜拜。先生幾多位啊？我已經約咗人㗎啦。哦，咁好隨便。唔該。
姑媽，我都估到啊，你係着成咁㗎啦。有咩問題啊？不過好彩咧，我一早就攞定晒你啲架撐，快啲入去洗手間換咗佢。無啦啦換咩衫啊？哎呀，叫你換就換啦，快啲入去。正義啊，你覺得呢間餐廳嘅情調點啊？姑媽無啦啦叫我呢度食飯咩啫？有乜所謂喎？嗱，最緊要咧，一陣間人哋嚟嗰陣時啊，你至緊要就係要自自然然啲。你又幫我約咗人嚟相睇啊？梗係啦，姑媽唔幫你喎，咁你呢一世都做寡佬啦。哎呀死火啦！我唔記得咗，今日差館你仲有啲手尾未做啊！我趕住翻去，唔好意思啊，姑媽，我走先。你好好地坐喺度，如果你而家走咗咧，我就同你斷絕姑侄嘅關係。姑媽，你聽我講啊，我而家走先，你記得喺度咧，好好地咁等嗰個女仔嚟。你要對人好好喎，你要將你嘅長處表現俾人哋知喎，知道啊？姑媽，咁你走咗去我點算啊？姑媽已經幫你安排好晒㗎啦。嗱，見到呢一朵黑玫瑰咧，就自然會有人嚟同你打招呼㗎。姑媽，你走還走啊？做咩攞咗我粒真多珠啊？沙姨，我都叫咗你唔好再介紹何小姐俾人識㗎啦，今次第3次甩底啦。你啊，次次要我做醜人㗎。我知道啦，我識同人解釋㗎啦。唔講啦，係咁啦，拜拜。姑媽唔係咁大整蠱係嘛？咪啦，36張，走為上張。姑媽唔係咁冇眼光係嘛？你係張正義先生啊？嗬？係啊係啊。我姓于㗎，唔好意思，我嚟遲咗。唔緊要唔緊要，啊坐啊，隨便坐啊。唔該。張生啊，其實係咁嘅，因為於小姐，我明白㗎啦，你唔使講㗎啦。不如咁啊，叫杯嘢飲先啦。哦。唔該。係嘅，兩位有咩幫到你哋啊？係咧，你想飲乜嘢啊？橙汁啊，唔該。橙汁一杯，再嚟一杯熱鮮奶，好啊。其實咧，于小姐，你講先啦。不如張生你講先啦。哦，好啊。嗱，我叫做張正義，行年31，我職業咧就係警察啊嘛。你嘅嘢，你姑媽講晒俾我知啦。係？佢仲有咩講俾你聽啊？所有嘢咯，包括張生你嘅身高啊、體重啊、喜好啊同埋習慣，仲有啊，中意啲咩類型嘅女仔啊？要真係咩話晒俾你聽？真係唔好意思。有咩唔好意思喎？咁識女仔係正常嘅社交嚟㗎嘛。如果唔係你姑媽講晒你啲嘢俾我哋知啊，我哋點可以幫你揾到個合適嘅對象咧？合適嘅對象？係啊，本來今晚啊約咗何小姐嚟相睇㗎，但係咧佢臨時有啲急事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嚟唔到。何小姐？係啊，約咗你相睇個位嘛。乜？于小姐你唔係？哎呀 ，sorry 啊，我唔記得介紹自己啊。我係咧一線牽婚姻介紹所嘅職員啊。張生啊，多謝你今晚請我食飯啊！唔使客氣，我驚下一次咧約唔到你就真。張生你真係客氣嘅啫。嗱，放心啦，我哋一約好咗相睇對象咧，就即刻 call 你㗎啦。哦，其實約唔約到都唔緊要嘅，我呢咁嘅粗人，邊有人會中意我啊？
你點可以咁講㗎？當差幾好啊，又有正義感，又有安全感。我細佬都係當差嘅。係，咁佢叫小心。張生，我冇事啊，你可以放開手啦。哦，sorry。啊，估唔到你身手都幾好㗎喎。你太誇獎我啦，其實我嗰啲咧只係3腳貓功夫嚟嘅啫嘛，但係我幫你啊，唔該。唔使。啊，司機大佬，麻煩你咧小心揸車，車到嘅時間翻屋企 ，OK？ 張生啊，你咁好人咧，我一定幫你揾到合適嘅對象嘅。拜拜。拜拜。拜拜。合適對象已經揾到啦。小姐去邊啊？唔該過海去跑馬地。想點解拆車？啊，司機大佬啊，唔該，我漏咗啲嘢，停一停車喺前面。呢度禁區唔停得車喎，小姐。拋埋先，除低頂帽，擰轉身。咩名啊？于大海。阿爸。天空千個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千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啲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歷尋事實未定，變局處境。是與非怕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劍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他跟哪個做戲，落雨起，太悲劇。